睇嘢嘅。咩嚟㗎？係屋企，呢個屋企啊？我嘅屋企，成屋自己起嘅屋企，全部自己起嘅。有乜嘢咧？ F 空，F X 咩功能咧？ X 呢度 F X 啊！咦係喎，揈空係啦。丑揈空，咁有咩入邊咧？入去睇下。哇！咁長嘅屋企，要上樓梯。哇！個塔嚟㗎嗰仔，企嚟嘅，上樓梯。張咁長啊！好快嘅。仲未上完啊？咁高啊？到啦。啲神魔之塔啊呢個，哇！犀利！哇！哦死啦！請問即係要喺個屋企喺個咁高嘅塔上面咧，安全？係啊。跟住呢個火爐咯。個火爐做咩啊烤牆。 ？BBQ 啊？屋企呢個嘢啊，即係彈下彈下嘅。咩叫彈彈啊？有乜用？彈錯啊？史萊姆角，史萊姆磚，跟住屋企啦，呢個開口，係呢個工作台，撫摸台，床，跟住呢個音樂嗰個嘢。CD 哦播嗰啲音樂。係啦。我想請問咧，你起咁高咧，唔小心咧踩錯跌咗落咧，會唔會死嘅？冇血嘅呢個。我冇血嘅。可以飛添。仲可以飛添啊！冇問題。哇！犀利！仲有下邊嗰啲介紹埋佢，上面呢個嘢。呢個咩嚟㗎？啫？睇可以。橙色嗰啲咩嚟㗎？岩。睇下邊用岩啊！呢個 hit 初嚟㗎。哇！犀利！跟住呢個跑酷。咩啊？跑酷嚟㗎。咩酷啊？跑號。跑號咯。跑好跑道啊！跑號。咩叫跑號啊？跑酷咧就係人哋起嗰啲跑嘅嘢。點跑？示範先，點跑？點跑？啊！咁樣跳。自己起嘅呢個。呢度用藍弓球嘅呢個。有咩用咧？自在玩嘅嘢，啲嘢玩嘅。有咩？有咩解釋？啊！好，就埋 FH 喎，影翻睇下先。行翻遠，行翻開啲。太近咧，睇唔晒咁多字啊！後邊係啦，後邊再遠啲。咩叫再遠啲啊？